大家好，我係阿強啊，歡迎收睇阿強拍片嘅頻道啊。咁依家呢，我就跟咗周遊假期啊，係去台山嘅純玩2天團啊。而家面前呢度呢，就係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啦。而家呢，行程就嚟到第2日啦。咁啱啱就食完早餐啊。咁呢，見到呢度啲酒店啊，都係啲星空玻璃房嘅酒店嚟嘅。咁一間就帶大家睇下，房裏邊嘅環境設計係點樣樣嘅。咁呢，外面一間房，出邊呢就有個湖嘅。咁呢，裏邊就養咗啲魚啦。咁呢，可能餐廳啊，因為酒店裏面有餐廳啦，所以呢，可能裏邊啲魚呢都係喺呢個湖度撈上嚟噶。咁呢，隔離啦。呢度啊，亦都分隔開一個湖仔啊，就係釣蝦場嚟嘅。咁啊，裏邊有啲蝦啦，咁樣可以俾客人喺度釣嘅，當然係要另外收費啦。睇下前邊呢座建築物，好有歐式風格嘅設計啊！咁呢，我哋今次住嘅酒店啊，叫做咩呢？影俾大家睇下，叫做鳳香玉懷啊！大家可以上網查下，係好新嘅，好似開咗1年2年左右嘅啫。呢度前邊呢，入去呢間咁靚嘅白色小屋就係 reception 嘅位置啦。咁餐廳喺邊呢？就喺隔離呢度啊。reception 隔離就係餐廳啊。琴晚食過晚餐都係好唔錯喎，好有特色嘅味道啊！台山特色味道啊！睇下餐廳外面嘅庭園設計，咁有啲凳擺喺度啦，有啲遮啦，同埋呢有啲打卡位嘅，寫住公主請發財啊咁樣，好有歐式嘅設計。地下呢都係啲鋪滿啲石仔啦。餐廳外面啦，咁啊入去睇下，咁啊啲團友食緊早餐啦，應該都食完㗎啦。整個環境呢都係好清幽雅致嘅。前面呢，叫做龍鳳閣啊，即係呢個位置呢，設計都好有歐式嘅風格㗎。其實裏面呢就有啲餐台擺喺度啦，我諗係餐廳嘅延伸嘅一部分嚟嘅。咁呢，多人嘅時候就可以坐外圍啦。最估唔到啊，仲設有個大舞台添啊，有晒射燈嗰啲㗎。唔知會唔會定時呢會酒店方面會邀請啲大明星啊過嚟表演下，唱歌贈慶呢？表演啲俾啲住客睇呢。呢度就係 reception 嘅環境啦。咁咧睇下個環境，咁我都唔咁大聲講啦。咁啊，見到前邊呢就有啲梳化，咁咧啲梳化望落去呢都幾舒服噶喎。咁咧多人嘅時候呢，或者出嚟行下嘅時候都可以坐下，因為最少室內呢會有冷氣啊嘛。咁啊 reception 嘅位置啦。今次我哋就係跟咩旅行社啊？周遊假期啊！嗱，熱烈歡迎周遊假期嘅貴賓啊！即係我哋啦，貴賓入去啊！另外一個位置啊，即係喺 reception 行入去呢，就有啲燈啦、咖啡室嚟嘅。其實呢邊呢，就係可以買咖啡飲嘅，同埋茶飲啦咁啦。裝修都係好有格調嘅。咁睇下啲凳、梳化。坐喺度飲杯咖啡都舒服啊！咁啊，落地大玻璃啊，可以望到外面嘅風景啊。咁咧，出邊咧就有啲帳篷啦，有啲座位俾人哋坐啦。咖啡店另外一邊嘅位置有啲凳啊。咁咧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喎。其實真係啊，樓上嗱採光度十足啊！睇下個天窗。咁啊，琴晚呢個位置呢，就係燒烤位置啊！我琴晚都喺度食咗燒烤啦，咁呢都 OK，但係呢就肯定係會貴少少噶啦咁樣。牛肉串啦，10蚊一串啦；羊肉串10蚊一串啦；雞中翼有2隻嘅，雞中翼就10蚊一串啦。咁啊，豆腐乾4蚊啦，呢啲就比較平啲嘅。黑椒腸就5蚊啦，其實都 OK 啦，都唔即係對比起香港嚟講都係好平噶啦。咁整間酒店呢啲園林啊設計都幾好嘅，咁啊有好多花草樹木呢都種得幾靚嘅，同埋呢夜晚就喺呢個位置唱卡拉 OK 啊，可以任唱啊，咁樣喺露天
上卡拉 OK， 跟住你幻想下呢度坐滿晒人聽你唱歌，嗰種感覺幾有 feel 啊！大家話係咪先？鳳鄉玉懷仲有啲咩設施呢？咁佢哋有動物園啦、咖啡廳啦，頭先我哋去過啦，黃金果採摘基地啊，我就未去過呢度地方。食農家菜啦、民宿啦，係一間民宿嚟嘅，實際上係有一大片綠油油嘅草啦，睇下環境風景。咁我哋沿住呢條石屎步道行啦，去邊啊？就係去呢個動物長廊啊！入去睇下先。入到嚟咧，未行到入去就設有啲俾小朋友玩嘅遊樂設施啦。見到啲上滑梯啊、千秋啊、騎馬仔啲遊戲啊，呢度啊，係咪有隻馬仔喺度啊？過嚟睇下咩動物先。咁咧呢度就見到啲豬啦，有5隻豬瞓咗呢個位啊。部機縮唔到埋去啦，比較渣啊。瞓得好甜美喎。隔離呢啲邊有啲咩啊？黑色呢啲，黑色係咩咧？大家估下。原來係鵝嚟嘅。白大嘅鵝咧，成年鵝就白色啊。鵝仔咧，細嘅咧就係呢啲灰黑色啊，灰灰地、黑黑地啦咁樣。估唔到咧，呢度仲有呢個咩啊？鴕鳥喎，好大隻喎，有3隻啊。Hello， 鴕鳥，呢隻走埋嚟啦，好熱情啊，係咪熱情奔放啊？咩事？鴕鳥。仲有咩咧？有孔雀啦，有幾隻孔雀嘅。有啲上咗去喎，飛咗上去喎。有啲孔雀喺個頂度喎，有幾隻大孔雀嚟嘅。咁咧有一隻就喺下低啊，孔雀。仲見到呢啲通山走嘅雞啦，呢啲係好大隻喎，係咪大線雞啊？好多喎，等下行入去裏邊，全部都係雞啊，通山走啊。可以嚟到呢度睇下啲小動物啦，同埋啲雞啦。一大清早出嚟行下呢，啱啱食完早餐呢，空氣真係非常之清新啊！一間呢，我哋就導遊就約咗我哋10點鐘就出發㗎啦，所以呢，依家食完早餐都差唔多8點零9點鐘啦。我哋都準備出發啦。出發之前影埋俾大家睇。前面呢度呢，就係鳳鄉碼頭啊。鳳鄉碼頭顧名思義就係碼頭啦。出邊有條橋嘅，條橋行過去呢，全部都係啲玻璃酒店啦，星空玻璃房嘅酒店。碼頭喺邊呢？見唔見到啊？條橋伸出嚟呢度呢，有隻船啊，同埋有隻鴨仔船啊咁樣。呢度就係碼頭啦。望出去個風景呢，都係一個打卡位嚟嘅，喺橋呢邊啊。呢個位啱啱睇下晨光，太陽都出咗嚟啦。9點零鐘啊，晨光啊，真係未係最靚嘅時候啊。如果朝頭早早啲咧，可能5點零鐘睇啊最好啦，呢個時間。睇下另一邊橋嘅另外一邊，另一排嘅玻璃房間啦。種滿晒啲花，啲花都幾鮮豔啊，色彩。睇下先，近啲睇下呢個膠囊房間啦，睇下近啲影俾大家睇下。有啲人可能喺度瞓緊覺啊，如果拉開窗簾就會俾人見到噶咯喎。所以我都冇開窗簾啊。睇下啲花幾靚，唔知咩花嚟嘅咧，好鮮豔啊啲顏色。過咗橋望翻過去對面呢邊咧，就係頭先帶大家去 reception 咖啡廳嘅位置啦，舞台啦，餐廳都喺嗰邊啦。最主要係 reception 喺嗰邊，有咩服務啊？有咩要求咧，都去嗰邊問嗰啲職員就 OK 噶啦。全部咧啲玻璃房都係對住湖嘅。對住湖點咧？對住湖風景靚啦，咁樣就會好
開住窗簾就會見到外面嘅風景啦。咁我就住呢間房啊，呢間房就喺橋隔離最近呢間啦，唔需要行到咁遠，都幾好彩啊！行過嚟都好方便啊。咁房間出邊咧就有個位置啦，位置就可以，佢裏邊有啲凳可以擺出嚟嘅，有啲台嘅。咁可能喺度坐下飲下啤酒啊，同朋友傾下偈啊，食下嘢都寫意嘅。有啲微風吹住咁樣啦。咁我哋入去參觀一下。入到嚟房間咧就係咁噶啦，冷氣都幾足嘅，其實都幾夠冷氣嘅。呢邊咧，因為住咗一晚啦，已經亂晒噶啦。洗手盆、梳妝鏡、廁所淋浴間呢邊。第二日影噶啦，已經係我哋用過一晚噶啦，已經係床啦，哇！對住出邊嘅風景真係好靚噶。打開呢個窗簾，呢個窗簾仲可以自動開關嘅喎。咁樣撳個掣，佢就會開噶啦。如果日頭太陽曬住咧，啲冷氣真係差好遠嘅。如果日頭閂埋窗簾，冷氣就會勁啲咯。但係就冇咗呢個景咯。夜晚就冇問題嘅喎。夜晚收咗太陽之後，個冷氣係好唔錯嘅呢度。我哋啱啱攞房，日頭烈日當空嘅時候咧，覺得有冷氣，但係唔夠勁。而家朝頭早啱啱日頭咧，咁就冷氣就 OK。有啲凳啦，有啲台啦，咁樣其實呢間咧就係雙床房嚟嘅。另外一張床就喺另外一邊啦。行入去，呢邊就係另外一間房啦。個景就唔係對住湖噶咯喎，對住外面噶咯喎，山景嗰啲位置噶咯喎，已經係。好啦，今次嘅阿強拍片鳳香玉懷嘅民宿咧，就介紹到呢度啦。我哋呢個周遊假期嚟到呢度唔係好貴咋，嗰個團費好似300蚊左右啦，好似係我記得就唔錯，可以值得過嚟試下嘅。今次阿強拍片就介紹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呢條片嘅，請訂閱、讚好同分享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